大家好，我係陳志忠牧師，歡迎你收聽 Power of Prayer。如果你未訂閱我哋嘅頻道，歡迎你訂閱、點讚同埋將我哋嘅信息分享出去，一齊嚟經歷禱告嘅大能。弟兄姊妹早晨，今日咧好開心啊！喺2026年我哋第一個主日崇拜當中咧，我哋一齊翻到嚟去敬拜神。今日咧除咗係我哋嘅合堂崇拜之外咧，亦都係我哋嘅侍奉人員嘅差遣禮喎。所以咧我哋今年咧我哋係會一齊嚟到去敬拜主，一齊嚟到去侍奉嘅。咁我而家咧嚟到去同你隔離嗰個嚟到話俾佢聽，我真係好中意同你一齊侍奉神同埋敬拜神，好嘛？盼望我哋今年咧，我哋一齊嚟到去敬拜，一齊嚟到侍奉。喺我哋今日開始講道之前咧，我哋先有一個祈禱啊！主，我哋多謝你，因為咧喺2026年嘅第一個主日當中，你俾我哋聚集埋呢度，我哋係為到耶穌基督你而翻到嚟呢度，我哋嚟到敬拜。我哋都願意，我哋將所有嘅焦點都放在耶穌基督你嘅身上面，因為耶穌基督你就係我哋嘅救主，你就係我哋嘅君王，你就係我哋生命當中，你坐喺我哋生命寶座上面嘅嗰一位。所以主，求你嘅聖靈嚟到幫助我哋，充滿我哋，引領我哋去活出主你嘅話語，叫人可以喺我哋身上見到耶穌基督你嘅榮光，亦都叫人可以喺我哋嘅身上見到上帝你嘅美好同埋愛。多謝你咁樣幫助我哋，讓我哋今天嚟到去聽呢篇道嘅時候，俾我哋唔單止係聽咗，俾我哋亦都透過呢篇道，我哋有一個嘅立志，我哋有一個方向，以至我哋知道我哋今年點樣一齊努力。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我救主耶穌基督聖靈祈求，阿門。弟兄姊妹，今日咧喺2026年當中咧，喺我哋教會嘅第一個主日咧，我想問下大家知唔知我哋今年嘅主題口號係乜嘢啊？係啦，非常好啦！大家咧已經喺我哋全新嘅程序表當中啦，同埋咧我哋嘅最新嘅 banner 當中咧，已經見到我哋今年嘅主題啦，係咪？我哋今年嘅主題咧就係扎根真理，活出基督。咁咧為咗要幫助大家咧，我哋全間教會所有弟兄姊妹，我哋一齊喺今年裏面努力向住呢一個扎根真理，活出基督嘅全年主題呢一個嘅目標嚟到去成長咧。所以咧，今年裏面咧，我同陳姑娘嘅講道咧，我哋係會將全年嘅講道分為4季嘅系列。咁咧，而家第一季咧就係1至到3月啦。咁呢一季嘅嗰個講道系列咧，嗰個嘅題目咧，我又撳唔到啦喂。OK， 係啦。咁咧，今季第一季嘅講道系列咧，嗰個嘅主題咧就係根基建造喺基督裡面嘅生命根基。咁咧，頭先我哋第一日，我哋今日咧呢一個嘅主題啦，咦，我都係撳唔到喎，係啦，冇錯，係啦。今日咧，我哋嘅講道題目咧，就係基督在我裡面活着，正正就係今季嘅呢一個系列嘅主題嘅第一篇嘅講道。頭先我哋所讀嘅嗰段聖經啦，一節啫，係咪啊？就係加拉太書就係第2章第20節。呢度講到佢話：現在活着嘅不再是我，乃係基督在我裡面活着。其實呢句嘅聖經咧，係我相信係好多弟兄姊妹咧，我哋喺背金句嘅時候都有背過。有幾多人咧？你已經背過呢句金句㗎？請舉手。背過啦，係咪？應該個個都背過啦，係咪啊？即係其實呢段金句咧，係喺我哋即係特別係即係重生嘅基督徒啦。我哋話即係我哋方派教會嘅基督徒當中咧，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信念，係咪啊？佢係講緊一件事，就係每一個重生嘅基督徒都係有耶穌基督喺我哋裡面活着。嗱，呢個非常之重要喎。好，問一問大家先，而家耶穌基督活喺邊度？活喺我哋裏面，係咪啊？嗱，呢個係一個非常重要我哋信仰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信仰價值核心。但係問題就係乜嘢叫做基督喺我裏面活着咧？嗱，其實呢個咧，你諗清楚啲咧，呢個係一個好抽象嘅概念嚟㗎，亦都好難咧，好具體咁樣去説明，係咪？嗱，如果我哋睇翻英文聖經，你睇到啊，英文聖經佢點樣翻譯啊？呢一個嘅CEV 嘅版本，佢話 I have died, but Christ live in me, and I now live by faith in the Son of God, who loved me and give His life for me。咩意思啊？你睇到英文聖經，你會覺得好恐怖嘅。英文聖經咧唔使咁快撳啊，係啦，我撳得㗎啦，係啦。英文聖經咧，佢就嚟話俾你聽咩叫做基督在我裏面，現在活着嘅不再是我，係基督喺我裏面活着。佢講緊係話我死咗，有冇睇到啊？英文聖經就係話我死咗，
但係而家基督咧係活喺我嘅裏面。弟兄姊妹，你要明白到就係對於一個死咗嘅人咧，佢嘅人生突然間終結，以往所有一切嘅人生目標啦，好嘅、壞嘅、追求嘅物質價值等等，喺佢死嘅嗰一刻，呢啲所有嘅嘢都對佢嚟講係完全毫無價值，一啲都唔重要。弟兄姊妹同唔同意啊？你會發覺對於一個死嘅人就係咁樣嘅咯。事實上，即係唔單止係基督教嘅信仰有呢一種咁嘅概念啦，其實好多時咧東方哲學咧都有類似嘅概念㗎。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即係譬如佛教啊或者道教咧嘅哲學咧，佢哋都有一個概念叫做咩啊？叫做無我，但係我又撳唔到喎。無我，無我呢個字咧，即係如果你聽啲東方哲學啊，即係佛教哲學、道教哲學咧，你會發覺無我呢個字咧好難解嘅。咩意思啊？咩叫無我啊？冇咗自己，係咪？冇咗自己係嘛？嗱，東方哲學講嘅無我咧，佢係指緊一種咧，即係看透世事，讓世事都皆為空嘅一種境界。即係你講哇，咁即係咩啊？咩意思啊？咁樣咁當然啦，其實即係佛教同埋道教哲學喺呢方面咧，你會發覺佢係睇得比較消極少少嘅，係咪？因為樣樣嘢都空啊嘛，咁樣樣嘢都冇價值咯，樣樣嘢都好似冇意思咁咯。但係基督教信仰唔係，基督教信仰咧喺呢一方面咧，特別係喺加拉太書第2章20節呢度咧，佢卻係有一個非常之積極嘅一面。佢講緊嘅就係冇錯，我呢個本來嘅我已經死咗啦。望下你隔離嗰個先，睇下佢而家個樣係點嘅先。佢係咪一個死人嘅樣咧？哎，唔係喎，大家好精神喎，係咪啊？冇錯，呢個本來嘅我已經死咗，但係點解我哋可以好精神啊？係因為而家基督活喺我哋裏面，以致我哋有一個新生命。嗱，呢一個就係聖經俾我哋一個同東方哲學唔一樣嘅地方。東方哲學講嘅係無我，完全好似冇咗自己咁樣。但係而家咧，基督教話緊俾我哋聽，或者聖經話俾我哋聽，就係我哋嘅本來嘅我已經死咗。好多以往嘅嘢再唔係有太大嘅價值啦，對於我哋嚟講變得係相對次要。但係而家我哋之所以能夠有一個喜樂嘅生命，有一個開心嘅生命，有一個咧有力量嘅生命，係因為基督喺我裏面活着，以致呢一個新生命賜咗喺我裏面。但係我哋點樣嚟到理解呢件事咧？呢度講到佢話 But Christ live in me。即係話基督而家係點啊？住喺我嘅裏面，或者佢係生活喺我嘅裏面。嗱，大家咧喺呢一段聖經，當你嚟到理解嘅時候咧，其實你要用少少想像力㗎。我想大家而家一齊嚟同我一齊想像，就係咧，你而家想像你自己呢一個嘅身體，你呢個整個人而家其實係一個物業嚟嘅，即係而家你變成咗一棟樓。你而家變成咗一棟樓，嗱，唔係講緊你個頭有棟樓啊，係講緊你而家呢個人，我係一棟樓。我係一棟樓嚟嘅，但係咧，而家咧某啲嘅原因令到你而家呢單嘅房屋呢個嘅物業咧係破咗產。咁破產咁點算啊？破產嘅時候咧，咁即係話你唔再係業主咯，係咪啊？你唔再係嗰個 owner 咯。咁而家呢間屋咧有冇業主啊？冇咗業主，因為你死咗嘛，你破產喎，係咪啊？咁點算啊？於是乎，而家咧因為咁嘅緣故，你呢一個物業咧就被變賣咯，係咪？要揾一個新業主咯。咁呢個新業主嚟咯，而家有一個新業主入嚟啦。呢個新業主個名叫咩啊？耶穌基督。呢個新業主嚟到你呢一個嘅新房屋嘅時候，佢買咗你啦，佢擁有咗你。你而家呢一個嘅建築物個業主係邊個？耶穌基督，係一個全新嘅業主。不過咧，呢個新業主同以往其他嗰啲業主好唔一樣。佢擁有咗你呢一個整個人嘅嗰個業權之後，佢居然邀請翻你入翻嚟同佢一齊住。佢居然邀請翻你一齊同佢一齊喺你呢間屋裏頭。佢話俾你聽：喂，你同我一齊住啊！喂，你同我一齊打理你自己啊！你同我一齊去管理好你而家呢間嘅房屋啊！令到你呢一間嘅房屋可以嚟到去反映過呢一個新業主嘅各種嘅美好啊！弟兄姊妹，正唔正啊？正喎！聖經講嘅其實就係呢一樣嘢。而家你有咗新生命啦，而家你同你嘅呢位生命嘅新業主耶穌基督一齊嚟到去管好你呢間房屋，就係你嘅生命。呢個就係你人生當中，當你信咗耶穌之後嘅一個新目標。今日講一次新目標。喺呢個新目標裏面，你係代表住耶穌基督呢位業主，呢位擁有人嘅。
我再講多次，喺呢個新目標當中，你係代表住耶穌基督呢一位你生命嘅擁有人，呢位新業主，你係去好好地去管理好你嘅生命，包括身體、靈魂、心靈各方面。你係同佢一齊管理好你嘅生命。而當你咁樣做嘅時候，你亦都令到你嘅生命，你呢間房屋可以反映緊耶穌基督呢位新業主嘅榮耀。所以呢個就係我哋頭先所講，現在活着不再是我，乃係基督在我裏面活着嘅意思。點解保羅佢會想出呢一個 I have died but Christ live in me 嘅呢一個咁新嘅概念呢？其實你要明白到咧，當保羅佢寫呢卷書嘅時候咧，其實佢之前經歷過好多嘢。其中一個喺佢人生當中最重要嘅經歷，就係喺《使徒行傳》裏面咁樣記載大馬士革路上嘅一個經歷。大家如果睇過《使徒行傳》，應該知道係咪啊？我哋一齊讀一讀啊嘛，呢段聖經《使徒行傳》第9章第3至9節。好，準備1、2、3。掃羅在途中將到大馬士革的時候，忽然有一道光從天上下來，四面照射着他。他就仆倒在地，聽見有聲音對他說：掃羅，掃羅，你為什麼迫害我？他說：主啊，你是誰？主說：我就是你所迫害的耶穌。起來，進城去，你應該做的事，必有人告訴你。同人的人站在那裏，卻說不出話來，因為他們聽見有聲音，卻看不見人。掃羅從地上起來，睜開眼睛，竟不能看見什麼。有人拉着他的手，領他進了大馬士革。他3天什麼都看不見，也不吃，也不喝。留意弟兄姊妹，《使徒行傳》呢段聖經裏面記載咗當時保羅仲未被耶穌改名，佢個名叫咩啊？仲係叫掃羅，係咪啊？當時咧佢就喺大馬士革嘅路上面，原本佢係攞咗祭司嘅手令，要嚟到去捉基督徒嘅。但係喺路上面嘅時候，佢突然間被一道強光照射，佢遇見復活咗嘅耶穌基督。當時聖經裏面描述到就係耶穌嘅光一照落佢嘅時候，佢就點啊？仆倒在地，係嘛？好似死咗咁啊！直頭完全成個人咧，佢唔喐得。聖經描述佢係3日唔能夠睇見嘢，亦都被逼3日禁食禁水。有冇人試過禁食？有冇人試過禁食？無論你係即係而家嗰啲168嗰啲啊，無論你係為減肥而禁食啊，定話真係為祈禱而禁食？有幾人試過禁食？試過，有啲人試過係咪啊？試過最長禁食幾多日啊？1日係咪啊？1日都好辛苦啦，係咪啊？1日都已經好辛苦咯喎，係咪啊？有冇人試過3日啊？我試過一次3日，係真係想死嘅，係真係想死嘅。我太太仲犀利，我太太試過7日。哇！佢真係，但係佢話好有趣嘅喎。個頭2日係最辛苦嘅，佢話，但係去咗第3日之後非常舒服，成個頭腦非常清醒。但係你留意下，保羅佢呢度係咩啊？保羅佢係禁食禁水3日啊！人係冇水分嗱，唔食嘢極好多人咧，其實人都唔會死嘅，你知道係咪？係嘛？但係唔飲水咧，3日真係會死嘅。3日係真係會死嘅。保羅佢當時經歷嘅就係一個幾乎要死嘅經驗。坦白講喺當時咧，即係就算佢係聽到耶穌講一番咁嘅説話咧，我相信喺佢內心嗰3日裏面係非常之掙扎，因為第一睇唔到嘢，第二唔可以食嘢，亦都冇得飲水。3日喎，個人係虛脫嘅。我諗佢裏面已經喺度諗緊，其實我係咪要死咧？佢好大機會係諗緊呢一件事情。所以你要明白到就係呢一個係保羅佢自己曾經親身經歷過嘅一個從死裏復活嘅經驗，差啲死咁滯。當我哋理解保羅所講現在活着不再是我，乃係基督喺我哋活着裏面嘅呢一句説話嘅時候，其實我哋要用少少嘅想像力去代入翻保羅喺大馬士革路上嘅呢一個咁樣嘅經歷嚟到理解。你諗下一樣嘢，一個人佢經歷咗差唔多以為自己要死啦，佢嘅人生觀係會徹底改變嘅，同唔同意啊，弟兄姊妹？即係所有一切物質上嘅追求咧，唔係唔要，你都要生活，你都要食飯，但係好多嘅嘢咧都會變得相對係次要。反而呢個人開始會諗啲咩咧？佢會開始去諗下我嘅人生嚟緊嘅日子到底有啲乜嘢意義咧？呢個反而係佢會最想去諗嘅嘢。呢一類嘅問題，其實正正就係一個人醒悟嘅開始。
弟兄姊妹，請你記住一樣嘢，而家你嘅生命唔再係你嘅，你嘅生命係邊個㗎？你嘅生命係耶穌基督嘅，耶穌基督先係真正你生命嘅擁有人，佢先係你生命嘅業主。所以而家佢嚟邀請你去同佢一齊喺翻你裏面居住，佢而家邀請你同佢一齊喺翻你裏面去好好管理你嘅生命，讓到你嘅生命可以反映翻呢位業主嘅榮耀。呢個正如我哋頭先所講，就係你嘅新任務。當我哋有呢個新任務嘅時候，其實我哋點樣實踐呢？有時候當我哋一有一個新任務咧，我哋好想去好好咁嚟到去實踐佢。但係當我哋去實踐嘅時候，亦都好容易咧，會變成咗我哋會即刻諗好多人嘅方法、人嘅規矩。當我哋做嘅時候咧，我哋會不知不覺好容易會變成咗墮入咗一種叫做律法主義嘅陷阱。咩係律法主義咧？弟兄姊妹有冇聽過呢幾個字啊？律法主義有冇聽過呢幾個字啊？聽過係咪啊？咁但係咩意思啊？嚇，律法主義嘅定義係咩咧？打出嚟嘅啫。律法主義嘅定義就係過分強調遵守外在嘅規條、儀式同埋律法，而忽視咗背後嘅精神、愛同埋憐憫，甚至係將人定嘅規矩等同於神諭，企圖想靠住自己嘅行為或者功德去賺取神嘅喜悅。嗱，你以前咧，即係當耶穌一路成日鬧嗰啲文士同法利賽人咧，文士同法利賽人犯嘅問題就係呢一度啦，律法主義。但係你唔好以為呢啲嘢就係法利賽人嘅問題啫，我哋唔會嘅。唔好意思，弟兄姊妹，有好多時基督徒做下，越嚟越慢慢開始實踐好多即係我哋嘅信仰裏面嘅嘢嘅時候咧，整下我哋又會整好多律法主義出嚟，同唔同意？弟兄姊妹，我哋又會變成咗係咁樣。當我哋有一個嘅新任務，我哋好想完成佢，於是乎我哋就會立刻為自己定出好多嘅 to-do list， 一啲我哋想做嘅嘢。我哋誤以為就係做晒呢啲 to-do list 裏面所有嘅嘢嘅時候，就係叫做完成神嘅交託啦。我哋想完成神嘅交託，呢個心態好唔好？弟兄姊妹，係好嘅，呢個本身係一個好好嘅心態嚟嘅。但係保羅卻提醒我哋，完成神喺你生命嘅任務並唔係依靠規矩同埋方法。你留意翻咧，喺整個加拉太書嘅第2章，如果你睇翻晒佢哋嘅上文下理啊，即係我哋今日冇特別讀到，但係你翻嚟你試下自己睇一睇，成個加拉太書其實第2章都係討論緊一樣嘢，到底人係點樣嚟到去稱義嘅咧？如果現代中文譯本個翻譯咧，就係人點樣可以同神有一個合宜嘅關係？其實成個第2章都係討論緊呢個問題。保羅喺呢一度佢提醒我哋，人同神嘅嗰個關係並唔係依靠律法同埋規矩去建立。我哋睇一睇呢度，加拉太書第2章21節，我哋一齊讀啊！準備1、2、3。我不拒絕上帝嘅恩典。如果人得以跟上帝有合宜嘅關係，是藉着法律，那麼基督不是白死了嗎？留意弟兄姊妹，保羅喺呢度好強調一樣嘢，佢話如果我哋只不過係靠住一啲規矩同律法嚟到建立同神嘅關係，基督就係咩啊？白死啊！基督就係白死。所以無論你係同神，或者咁講，無論係神同人建立關係，或者你能夠好好地去管理好神俾你嘅呢個新生命，其實喺保羅嘅講法當中，都只能靠一樣嘢，呢個叫做神嘅恩典。等我講一次，神嘅恩典，你只能夠靠恩典。意思即係話，你而家喺呢一個新生命當中，呢個本身已經係神嘅恩典。而建立同埋管理好同埋保持好呢個新生命，亦都只能靠神嘅恩典。問題就嚟啦，咁恩典係咩咧？恩典係咩嚟嘅，弟兄姊妹？恩典徹底地係神嘅工作。恩典，我再講多次，恩典徹底係神嘅工作。恩典係你做唔到噶，你唔可以做啲嘢出嚟，然後話呢個就係神嘅恩典。OK， 唔好意思 ，sorry， 你係做唔到嘅。恩典係你做唔到嘅嘢，你做到嘅嘢而得到嘅嗰啲叫咩啊？嗰啲叫人工，嗰啲叫工資。你做咗嘢然後得到嗰啲叫人工。恩典係禮物，係完全嘅禮物，係你冇辦法靠你自己嘅能力去賺翻嚟嘅，係神白白嘅送俾你嘅，呢個叫恩典。因此，當我哋話如果我哋
得到呢個新生命，同埋我哋去維持、去管理好呢個新生命，都只能夠靠恩典嘅時候，咁其實我哋應該做啲乜嘢咧？記住弟兄姊妹，恩典只能夠係依靠信心去接受，即係話咧，喺呢件事情上面，你係配合神喺你身上工作嘅嗰一方。而家神主動喺你身上面做一啲嘢，呢樣嘢叫做恩典，而你係做咩㗎？你係配合佢。跟我講一次好嘛？我係要配合神嘅工作。你要配合神喺你生命當中嘅工作。我哋睇兩段聖經，呢一個嘅加拉太書第3章第11節，我哋一齊讀一讀啊！準備1、2、3。沒有一個人靠着律法在上帝面前稱義，這是明顯的，因為經上說：義人必因信得生。英文聖經佢咁樣翻譯啊，佢話 ：No one can please God by obeying the law. The scripture also said, the people God accept because of their faith will live. 意思係咩啊？意思係冇人可以透過服從律法而去取悅上帝。神接納嘅人係咩啊？係因為佢信而活。我哋再讀另外一段啊嘛，加拉太書第3章26至27啊，讀多2節啫。準備1、2、3。其實你們藉着信在基督耶穌裏都成為上帝的兒女。你們凡受洗歸入基督的，是披戴基督了。留意呢度講咩啊？佢話如果英文聖經翻譯就係 All of you are God's children because of your faith in Christ Jesus. And when you were baptized, it was as through you has put on Christ. In the same way you put on the new clothes. 咩意思？即係呢條聖經好清楚地話俾我聽，當我哋透過信去接受咗一個嘅新身份，呢個新身份係乜嘢？弟兄姊妹，呢個新身份就係神的兒女。OK， 我想你同隔離嗰個講，指住佢話俾佢聽，你記住你係神嘅兒女。OK， 而家指住自己講，我都要記住我係神嘅兒女。當你透過信去接受咗呢個新身份嘅時候，當你受浸嘅時候，聖經話俾你聽，你係將基督穿上咗喺你嘅身上面，就好似你穿上一件新衣服一樣。簡單地講就係乜嘢力量可以幫你好好咁樣去管理好你呢個新生命呢？就係神嘅恩典。你係透過相信神嘅工作去接受神嘅恩典同埋幫助，而神嘅兒女就係你嘅新身份。當你受浸嘅時候，即係話你係去公開地去宣認你同基督嘅呢個關係嘅時候，神喺嗰一個時間就俾咗你一件新衣服。呢件新衣服佢個名叫做耶穌基督，俾你每日着上身，令到你每日可以代表住耶穌。弟兄姊妹，如果聖經所描述嘅係一個咁樣嘅狀態，即係話當你行出街嘅時候，而家當你嘅朋友或者出面啲街望住你，佢唔係淨係望住你，佢同時間望住耶穌，佢同時間要喺你身上望到耶穌基督。呢個就係神俾你嘅能力，亦都係你嘅生命之所以能夠好好咁去管理得好嘅一個保證。所以弟兄姊妹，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重點唔係你做啲乜，重點係你信啲乜嘢。你有幾相信同埋有幾接納上帝透過耶穌基督給予你神兒女嘅呢個新身份，就令到你有幾大嘅能力。重點亦都係你有幾相信自己而家係代表住耶穌基督，你就有幾大嘅能力。簡單地講就係，你越相信自己係神嘅兒女，你越相信自己係代表住耶穌基督，你就越能夠接受神恩典喺你身上面嘅工作。正如我哋頭先講，唔係你做啲乜嘢令到你有能力，係你嘅身份，係你嘅身份令到你有能力。而你嘅身份係乜嘢啊？弟兄姊妹，我講多次，問多一次先。你嘅身份係神嘅兒女。你話有幾重要啊？呢樣嘢，我想同大家而家一齊做一個思想實驗。
用少少想像力啊！大家而家想像下自己行落條街度，然後望住條街嗰啲鋪頭，又望住條街，然後你而家開始覺得，呢條街幾好喎，啲鋪頭唔錯喎，啲鋪頭全部都係我老豆嘅，係啊嘛！呢個世界所有嘢都係上帝噶嘛，係咪先？神嘅兒女咁即係你老豆咯，係咪先？然後跟住你一路行，你望到座山，你覺得呢座山幾好喎，啲樹又生得唔錯，又夠高大，幾靚啊！然後你同自己講，呢座山我老豆嘅。然後你再一路行到海邊嘅時候，你望住一個非常之靚嘅 sea view， 望住呢個海景，然後你同自己講，呢個海好靚啊！呢個海我老豆嘅。你有冇發覺自己嗱？你真係睇，如果你真係做過呢樣嘢，你有冇發覺突然間自己而家自信心勁咗好多？你有冇發現突然間自己覺得，咦係喎？點解我好似裏面好亢奮嘅咧？好似好興奮咁喎！真係你諗下呢個咩狀態嚟㗎？你即係你行出街，樣樣嘢你都可以嚟到去同自己講，哇！呢個所有嘢都係非常之好，全部都係我老豆嘅。哇！你真係好犀利㗎，係咪啊？即係以前我哋嗰陣時，即係細個嘅時候，啲人成日話：點解我爸爸唔係李嘉誠啊？哇！而家你阿爸仲勁過李嘉誠啊！你阿爸係上帝啊！你行出周街，你都望住啲嘢我老豆嘅。哇！你幾有自信啊？係咪你幾有能力？呢個就係説明緊一樣嘢，係你個身份決定緊你嘅能力啊！弟兄姊妹，最近有一套都市傳說嘅電影卒之上啦，《尋秦記》有幾人睇咗啊？有人睇咗咯喎！放心，我劇透唔到㗎，因為我未睇，我都會去睇，但我未睇，所以我劇透唔到嘅電影版。但係有幾多人咧？20年前係睇過電視版，有好多睇過啦，係咪啊？即係有啲後生嗰啲唔知啊！20年前有套咁嘅嘢咩咁啊？咁啊，最近咧，因為你知電影版上啊嘛，咁你發現咧喺 YouTube 咧洗版式地全部都係佢哋嘅宣傳啦，然後跟住咧就好多以前啊 TVB 嗰啲咁嘅即係電視版嗰啲咁嘅短片咧，就全部俾人 cut 晒出嚟，然後就嚟到我唔知點解啲人咁好咧，即係 cut 翻晒啲短片出嚟俾大家重溫咗先，即係預大家重溫完之後，然後先至去入戲院睇咁啊，好似咁啊，我無意中睇到其中有一段咧好有趣，我覺得幾有意思，亦都好啱我哋即係今日講嘅嘢啊。咁佢嗰段嘅短片咧係講咩咧？就話說咧就係秦王嬴政咧其實原來咧就唔係真係即係以前秦王嘅仔嚟㗎亦佢唔係真係嬴政嚟㗎，佢原來只不過係咧呢個主角項少龍喺趙國咧係帶翻嚟一個後生仔叫趙盤。咁當佢咧被即係頂替咗嬴政咧，因為真正嘅嬴政死咗啦嘛，係咪？大家記得如果以前睇過嗰個電視劇就係咁講啦，係咪？死咗咯，咁項少龍就揾呢一個趙盤嚟到頂替。叫佢做嬴政啦。咁當佢入到呢個秦國嘅皇宮嘅時候，其實佢覺得好大壓力。第一，佢本身都唔係皇室；第二，佢完全唔熟習呢一個皇室嘅身份；第三，佢覺得咧成件事咧好冇自由。點解無端端要我做秦王啫？我明明係一個趙國人嚟㗎，係咪啊？點解我要嚟到？我話我唔係嬴政，我唔係嬴政。我嚟到嘅時候咧，佢覺得好大壓力，好冇自由，自己中意邊個又冇得揀，好辛苦。於是乎咧，嗰個短片就講咧，佢決定離家出走，唔係離宮出走。佢出咗皇宮，佢以為啦都知自由啦。點知咧出到去之後咧，佢遇到壞人，將佢梗係啦，因為見你咁身光頸靚，係咪先？梗係將你所有都搶晒。搶完之後咧，仲要將佢賣去做苦工。咁佢喺做苦工嘅時候就好辛苦啦。佢周圍同人講：我係秦王啊，我係秦王啊，我係嬴政啊。有冇人信佢啊？梗係冇人信佢啦，咪繼續你傻嘅，你係秦王，你係秦王，咁我咪係第二個咁樣，即係你繼續做苦工啦，你咁樣，咁啊好慘啊，做苦工啦，好慘啊，點解冇人信我係秦王啊咁樣？咁當然啦，佢都係醒目仔嚟嘅，後尾唔知點樣咁樣，佢就逃走咗，一路逃走，跑到去秦王宮嘅門口，然後佢見到啲士兵諗住好開心，走去同嗰啲士兵講：我係大王啊！嗰兩個門口嘅士兵話：你係大王，我咪大王個老豆，走啦咁樣，即係當佢乞兒啊，趕佢走。佢都話：點解咁樣啊？咁樣咁當然啦，即係好彩佢咁啱咧，就負責照顧佢嗰個太監趙高咧就行過，
就望住大王啊，你卒之翻嚟啦，咁樣就然後就救咗佢翻去。咁啊救咗佢翻嚟之後咧，有一件事好有趣發生咗，佢突然間醒悟，我已經冇路行啦。如果我唔承認我係嬴政秦王呢個身份，所有人都只會將我當為係奴隸。所以佢同自己講：由今日開始，我唔係趙盤；由今日開始，我係嬴政，我係秦王。由今日開始，我係我師父項少龍話俾我哋聽，將來會統一六國嘅秦王嬴政。大家記唔記得呢個劇情啊？如果有睇過，係嘛？由嗰一日開始，佢變咗做另外一個人，佢變咗做一個非常有能力、非常有謀略嘅人。當然啦，後來變壞咗係另外一件事啦嚇。咁你嗰呢個其實係即係電視劇同埋電影嘅橋段啊嘛。咁但係你翻返嚟現實，你會發現一樣嘢就係、其實同我哋都好似。點解咁講咧？弟兄姊妹，你要記住。你嘅身份係決定咗你點樣睇自己嘅。如果你以往係一個好懦弱嘅人，然後你一路覺得我係一個好懦弱嘅人，我係一個人哋睇唔起我嘅人，我係一個做咩都唔掂嘅人，呢一個身份認同就會一路倚伴住你，一路嚟到去攔咗你好多為神去做好多嘅事情。但係如果你今日你決定一樣嘢，以前我死咗噶啦。我係邊個？我係上帝兒女，我係代表耶穌基督嘅。你同你自己講，你徹底相信呢樣嘢，你會發現呢一個身份會賦予你極大嘅能力。神話俾你聽，你嘅身份係上帝嘅兒女，你身上充滿住你父親嘅恩典。弟兄姊妹，你要肯定呢一點。好，再望住你隔籬嗰個，好有自信咁同佢講：我係神嘅兒女嚟嘅。好有自信咁同佢講：我係神嘅兒女。你真係要確認呢一點，弟兄姊妹。點樣可以令到神嘅恩典喺你身上面能夠更加發揮嗰個嘅功效？除咗認同你嘅神兒女呢個身份之外，聖經亦都話俾我哋聽，你要相信神愛你，你要相信神愛你。喺加拉太書第2章20節最尾嗰度，頭先我哋讀過噶啦。佢話你係點噶？佢話因信上帝嘅兒子而活，他是愛我，為我捨己。我哋除咗相信上帝，除咗相信上帝嘅兒子耶穌基督救咗我哋之外，俾咗我哋上帝兒女嘅呢個新身份之外，保羅亦都話俾我哋聽，佢係相信耶穌基督係愛佢嘅。點愛法啊？嗰種嘅愛係甘願用佢自己嘅生命去交換你嘅生命嘅嗰種愛。世界上咧，只有父母對兒女嘅愛咧係最接近神嘅呢種愛嘅。即係如果在座當中好多都係做父母啦，係咪？有好多做父母啦。即係我諗你都會認同一樣嘢。如果今日突然間有個人走嚟同你講，你只有兩個選擇嘅啫，一係就傷害你嘅兒女，一係就傷害你。我相信你會毫不保留地同佢講，唔使講，傷害我。係咪？做父母一定係咁樣嘅。一個真正明白自己係做父母嘅人咧，係冇懸念地唔會有第二個答案嘅。如果有人話一係傷你個仔，一係傷你，你會即刻講，唔使講，傷我。一定係咁樣嘅。聖經講緊嗰種上帝愛我哋，為我哋捨己，就係呢種嘅愛，甚至係比呢種嘅愛更大。而呢個上帝為我哋捨去自己生命嘅事實，就已經喺耶穌基督為我哋釘十字架嘅時候成全咗。弟兄姊妹，你要記住，耶穌基督係為到你，同埋為到我，同埋為到全世界佢所愛嘅人嘅罪而死嘅，用佢嘅生命去換邊個嘅生命啊？去換我哋嘅生命。
令到我哋可以重新恢復翻同上帝嘅關係，令到我哋可以恢復翻神兒女呢個身份同埋權柄，令到我哋可以重新享受翻神無比嘅大愛。所以聖經提醒我哋係要完全100%毫無保留地去相信神愛你。你要記住弟兄姊妹，神愛你係甚至比你自己愛自己係更大嘅。神創造你嘅，佢了解你整個人，佢清楚你自己。我想撳翻前面嗰版，詩篇第103篇第11節，呢度講到佢話天離地何等嘅高，他的慈愛向敬畏他的人也是何等的大。弟兄姊妹，我想問下大家，你能唔能夠度到量得到個天有幾高啊？有冇人可以量到啊？我諗應該量唔到，任何先進科技、更先進嘅科技都冇辦法做到呢一點。所以弟兄姊妹啊，神對你嘅愛係大到你冇辦法想象嘅。千祈唔好做咗少少嘢就覺得，哎呀，神唔愛我啦，神懲罰我啦。唔好意思，神比你想象嘅大量好多。所以我哋總結啦，今日喺第一堂，今年嘅第一堂崇拜當中，俾我哋清晰翻我哋嘅目標同埋任務係啲咩？弟兄姊妹，就係而家你嘅新生命，你嘅新業主係耶穌基督，要確認翻呢一點。並且你係同呢一位新業主耶穌基督一齊生活，一齊去管理好你嘅生命，包括身心靈各方面。呢個就係你今年嘅新任務，管理翻好你自己，同耶穌一齊管理翻好你嘅生命。而完成嘅關鍵，或者咁講，完成呢個任務嘅關鍵係咩咧？係兩方面嘅相信。呢兩方面嘅相信能夠幫助你更加好去接受神喺你身上面恩典嘅工作。第一方面就係你要相信你嘅呢個新身份就係神嘅兒女，你要相信你係代表住基督。弟兄姊妹，請你留意一樣嘢，呢個相信唔係淨係講緊頭腦上知識上面。我相信咧，即係好多人信耶穌好多年噶啦，問你係邊一個，話俾你聽，聖經話俾你聽，你係神嘅兒女，你信唔信啊？我諗冇人會講唔信嘅，係咪？我哋腦裏面知道咗呢件事啦，但係你係咪真係確認嘅咧？當你面對緊困難嘅時候，你係咪真係確認呢一點？我係神嘅兒女。弟兄姊妹，呢個講緊嘅相信，唔係淨係講緊呢種頭腦上嘅相信，係你真係確認，你真係認同上帝俾咗呢個新身份你，你真係確信我呢個人就係代表耶穌基督。哇！呢個唔係講笑喎，你真係咁樣確認係唔係講笑喎？你真係相信呢件事喎？即係而家咧，你翻到你公司嘅時候咧，你同你啲同事喺度做嘢，大家就算意見不合都好啦，你好想扯火去扮佢噶啦，然後突然間呢一句説話醒起，我係代表住耶穌基督嘅。咁到底耶穌係點做嘅咧？係咪啊？當你開始咧嚟到去即係喺學校裏面想做啲衰嘢嘅時候，突然間你就醒起呢句説話，我係代表住耶穌基督嘅。咁呢個 moment 到底耶穌會點做咧？弟兄姊妹，你明唔明我講緊乜嘢？嗰個確信係乜嘢嘅確信啊？係一種咁嘅確信，係一種咁嘅確信，唔係淨係得個知字。第二樣嘢要相信咩？相信神十分愛你。呢一個亦都唔係純粹係頭腦上面嘅認知。神愛唔愛你啊？愛，我知愛。即係你試下，如果你拍緊拖嘅，你女朋友仔嚟同你講，你信唔信我愛你啊？我信咁啊！即係阿弟兄，你試下咁答咧，你收得當噶啦，係咪啊？你女朋友問你，你信唔信我愛你啊？梗係信嘅喎。嗱呢啲係多咗 over 咗少少，呢啲係浮誇，略嫌浮誇啲啲，係咪啊？呢種
即係當然啦，如果你女朋友好接受到啲情緒價值咁高嘅，你俾多啲佢冇所謂嘅呢個嚇，佢要乜你咪俾乜咯，係咪先？係一種從心，即你係從心底裏面，你真係接受呢個愛。人哋同你講，你信唔信我愛你？我信，多謝你。你真係相信，你真係接受，然後你真誠地回應，哪怕只係好簡單嘅一句感謝，但係好衷心嘅。又或者甚至你真係感受到對方嗰種嘅愛，你好想為對方做啲嘢，呢個叫相信。阿們，同上帝之間嘅關係都係一樣，呢個叫相信。所以講完噶啦，透過以上兩方面嘅相信同肯定，你接受神嘅恩典更完全地喺你身上工作，亦都喺佢嘅幫助之下，你先能夠真正去活出做得到我哋今年嘅嗰一個主題嘅口號：扎根真理，活出基督。我哋一齊讀一讀我哋今年嘅口號啊嘛！準備1、2、3，扎根真理，活出基督。俾我哋今年一齊努力，阿們。我哋一齊眯埋眼禱告。主耶穌，我哋多謝你，因為你唔單止嚟到地上為我哋犧牲，捨十字架為我哋流血，亦都從死裏復活。你成為咗我哋嘅救主。你唔單止係咁，你同時間係賜俾我哋一個新嘅身份，就係從今日起，我哋係神嘅兒女，我哋係代表住耶穌基督你嘅。同時間，主耶穌，你都展示咗上帝有幾咁愛我哋，係用你嘅命去換我哋嘅命嘅呢種愛。主耶穌，我哋接受你嘅愛，我哋確認你嘅愛，我哋真係從心底裏面去感謝你嘅愛。主，多謝你，求你嘅聖靈幫助我哋確認呢兩個方面嘅相信，以致我哋能夠去經歷上帝你嘅恩典大能喺我哋嘅生命當中，一路幫助我哋去活出耶穌基督一個新嘅我，並且我哋能夠係真真正正咁樣係代表住耶穌你喺地上，我哋要嚟到去反映耶穌基督你嘅榮耀，而我哋嘅身心靈整個全人都係好似耶穌基督你咁健康咁強壯。多謝主，求你幫助我哋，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